歡迎大家再返嚟收睇我哋嘅策略篩選免費 App 嘅示範。睇過第一輯嘅朋友應該知道，我哋係分唔同嘅層面，分開每個層面嘅特質，選取適合我哋自己嘅意願同埋當時嘅市況嘅特質，喺3幾秒鐘就會喺30幾個期權策略裏邊揾出我哋需要嘅策略㗎喇。今次我介紹嘅係加埋我哋右上角嘅幾個控制項，令到我哋嘅篩選功能更加容易。首先我會介紹一下啲放大嘅功能。我只要睇見啱我所喜歡嘅策略，我就可以點選佢一下。例如呢一個，當佢以細圖顯示嘅時候，我根本只係可以睇到圖表嘅形態，但係冇辦法仔細咁睇到佢嘅名稱同埋組合嘅詳細內容。除咗利用點選之外，我哋亦可以用滑鼠中間嘅滑輪推前令佢放大啲，拉後令佢縮返細。我哋亦可以用左上角嘅加減嘅推杆，令到我哋放大縮細更加容易。第二個要睇嘅就係我哋嘅柱狀圖表分析。大家會見得到底下會分為5個柱，呢5條柱裏邊有好多個策略，每一條柱原係以英文字母佢哋嘅名稱嚟分界㗎。呢度就係 B 到 C， 呢度就係 D 到 D， 呢度係 L 個組，呢度係 P 個組，同埋呢度係 S 個組。對於期權嘅特質，呢種咁嘅分類作用唔會太大，因為佢哋只係用名稱嚟分類，人就可以分得清楚。但係只係名稱上面。我哋而家試下揀另外一個7個層面嘅一個選擇項。剛才我哋選擇嘅係策略，而家我哋睇下風險。喺風險層面上面，我哋分為風險嘅高同埋低。喺呢處我哋可以一目了然咁睇到，低風險就係呢一類嘅策略，而高風險就係呢一處嘅策略。跟住我哋睇下方向。喺方向嘅層面，我哋分咗6個特質。一個啱啱學投資股票嘅人，佢只會留意股票嘅上同埋落，因為只有股票上升佢先會賺錢，股票下跌嘅時候佢就會輸錢。但係要喺期權度獲利，我哋要細分嘅就一定唔止2個方向啦。喺我嚟講，我會分為6個方向。例如第一柱係唔向上，第二柱唔向下，第三柱係向上，跟住向下、大波動同埋橫行6種特質。其中有啲策略因為喺2個特質都可以獲利㗎，所以佢可能會出現喺2個唔同嘅特質上邊。跟住我哋睇一睇引伸波幅。喺引伸波幅方面，我哋分為中、低同埋高。正常嚟講，應該有70%嘅市況係屬於中性㗎，其中有15% 係屬於比較偏低，另外15% 係比較偏高嘅。跟住我哋再睇利潤，因為利潤嚟講，唔同人有唔同嘅諗法，所以好難界定。我哋就以無限同埋有限嚟分開。跟住我哋再睇期權金。期權金我哋又分開係預收同埋預支。預支即係話你會俾出嘅期權金係比較收入為多，而預收就係你預先收到嘅期權金比預先支出嘅為多。但係無論預支同預收，到結算之後先至可以定輸贏㗎。最後係成本。成本嚟講，我哋都係分為高、低同埋中。高成本係你首先要俾出較多嘅期權金，而低成本通常係先收咗期權金，或者收到嘅期權金比支出嘅為多，就為之低。而中通常嚟講係有支出又有收入，
但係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，我哋就將佢劃定為中。好啦，分咗層面同埋特質之後，有咩用呢？